啲朋友成日練太極練到膝頭哥痛咧，就覺得好苦惱啊！點解太極會練到咁嘅咧？所以有個名嘅喎，係叫太極膝，倒力即刻出嚟啊！係啦，咁同埋你睇我而家大腿，我哋一個姿勢少少嘅微調，膝頭哥之母係邊個咧？命門就係我哋嘅肚臍對後，啱啱一條直線打橫，鬆開條腰嘅意思係咩咧？即係啲力咧就唔使壓晒膝頭哥度，冇注意到呢個細微嘅位置咧，就真係會練到太極膝出嚟啦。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個呼吸啦，學得正唔正確咧？咁當喺一個咁嘅情況底下，同埋好多人打太極咧，都係跟住打噶嘛。係。咁啊，好多朋友咧，其實都有練太極拳嘅。咁啊，練太極拳咧，其實最好嘅地方就係可以幫我哋咧，即係強化身體機能啦，尤其是係腳部啦，可以強化你嘅膝關節啊、防跌啊。咁啊，即係令到大家咧越練咧越健康。咁但係好有趣嘅就係好多練太極嘅朋友。練下練下，反而咧會傷到膝頭哥喎，練咗個太極膝出嚟喎。點解咁得意咧，師傅？咁啊，其實咧，因為有好多問題，就源於一樣嘢。咁我哋即係錯誤掌握個姿勢啦。咁啊，本身都可能已經膝關節啲勞損㗎啦。可能係啲運動嘅勞損啦，姿勢唔正確啊，或者成日坐啦，冇乜機會運動啊咁樣。打太極其實最重要咧，我哋要掌握一樣嘢，點樣能夠可以幫到我哋強健我哋嘅膝關節咧，咁就係原來源於喺條腰度嘅喎。係，因為好多朋友咧練太極嘅時候就係注意隻腳嘅擺法啦，即係膝尖啊、腳尖啊。有啲朋友咧話啦，咁如果我哋落個馬步，即係我哋個弓步，腳尖咧係稍為向入嘅時候咧，咁就會導致膝痛㗎啦。係，咁練太極都好多時候要求咧。真係膝頭哥要入嘅喎，先。唔係㗎，佢哋學嘅時候，好多朋友咧而家向前指嘅。向前指嘅。係，好多朋友都向前指㗎。就講翻咧，其實好多功夫都需要咧，當弓箭步嘅時候，我舉個例就弓箭步啦。嘅時間咧，個膝頭哥個腳尖都係要向入邊扣嘅。係。咁我哋練咗幾十年啦。咁如果傷咧，就一早傷咗㗎。冇錯。譬如我哋話首先我哋要理解一樣嘢先。我哋打太極拳好強調一樣嘢嘅中正，中正安舒。導致到膝頭哥有問題嘅原因，首先就係譬如我哋練拳啦，我哋用翻練拳嘅角度，其他嗰啲我哋唔講住，我哋就係講用練拳嘅角度，我哋留意翻個骨盤。個骨盤係點咧？譬如我哋好簡單，而家我哋有啲朋友個骨盤本身有啲叫做前傾，即係個肚咧。就有啲向前突咯，然後咧就為咗個身體要向上，因為我前傾咗啦，要咬翻你個身體嘅時候，個人就會向上咬向後嘅時候，我條腰咧就會受力咯。咁再加上又係我如果呢個身體個狀況嘅情況，你會留意一樣嘢，我哋嗰個大腿其實係冇用到力嘅。阿師兄你可以撳一撳我大腿。好啦，撳住俾啲力。好啦。如果我而家個身體係咁嘅情況，而家個大腿咧嘅肌肉嘅狀態係散嘅，係鬆弛嘅，鬆散啦。好啦，如果我將個骨盤提起咯，好啦，而家你覺得我啲肌肉嘅狀態係點啊？脹起咗啦，係啊。係咪用力？充翻氣啊？叫做有力啊，好似充咗氣咁樣。係。好啦，咁即係話，如果我就咁一個單純係企喺度嘅姿勢，我哋首先要知道咩叫做立正先。立正嘅時候就係我頭頂虛領啊，好啦，然後含胸拔背啊，將嗰個腰腹嘅核心擺好啊，即係唔好突咗個肚啦，或者就唔好後挨啦，將個身體個骨盤向後傾斜啦。不過有陣時就係話，因為長時間有啲人咧習慣咗啲姿勢啊，可能佢一企起身嘅時候咧，已經係個姿勢已經係出現咗有問題㗎啦，習慣性嘅姿勢。咁變咗你首先要調節咗先，咁有好多功法咧係幫我哋調節個身體不良嘅姿勢嘅。好啦，咁我哋企好咗之後，然後咧就要將個骨盤點咧就擺翻正喎，尾閭中正喎。跟住咩叫尾閭中正咧？尾閭中正咧就唔係話就咁，譬如我坐太極起式坐落去嘅時候，就唔係話我咁樣坐落去代表我尾閭中正喎。其實我哋係要將嗰個尾龍骨向前。我哋叫吊檔，留意翻呢個位，我哋叫做吊檔。
個襠部一吊起嘅時候咧，好啦，阿師兄，你又可以撳下我隻腳。我個臀部我而家係冇吊襠，我純粹我咁坐喺度嘅啫。係。咁而家我嘅肌肉嘅狀態係點樣啊？都係鬆軟嘅。係啦。咁如果我將嗰個襠部提起嘅時候點啊？開始拉實咗啦。係咪有力啊？係咪好似充氣咁樣吹脹咗啊？嗱，呢個咪好緊要啦。因為當我哋做咗呢個動作嘅時候咧，喺太極十要裏邊，我哋叫做鬆腰。嗱，有好多朋友唔明白咩叫鬆腰嘅喎。鬆腰其實係將條腰嘅脊骨，我哋有5節，要將佢鬆開，即係將個命門。所以我哋話命意源頭在腰隙。好啦，我哋鬆開咗呢節，咁將個力量咧沉咗落去，個胯托起嘅時候，能夠四頭肌用到力啦。個重心咧，留意坐落去嘅時候就唔係推膝，蹲個人坐落去，然後將頭先我所講啦，提肛吊襠咯，收腹咯。咁呢個咧，我哋條腰嘅脊骨就會鬆開咗啦，就捲起咗咯喎。咁佢形成就用到個四頭肌嘅力，就唔會將個壓力咧就俾咗個膝頭哥。嗱，好啦，如果我哋係咁樣嘅時候咧，就將個壓力俾咗個膝頭哥。咁變咗咧，咁你就會令到個膝頭哥提早勞損咯喎，因為我哋唔能夠固定到我哋膝頭哥入邊嘅十字韌帶同埋內外側嘅韌帶咧，我哋呢個就係保持個膝頭哥穩定性嘅。咁如果我哋唔適當咁處理好呢個問題嘅話咧，個壓力就轉嫁咗俾佢啦。冇注意到呢個細微嘅位置咧，就真係會練到太極膝出嚟啦。係，咁所以如果我哋話你個步一開步嘅時候，我純粹係我而家一開步，我純粹係咁樣，我覺得嗱，我而家好直啦咁樣，而冇考慮一個因素嘅就係個骨盤咧鬆開，咁佢鬆開咗之後就出現咗頭先個效果啦。如果冇鬆開嘅，咁個壓力咪轉嫁咗落個膝關節度咯，就咁嘅情況。咁啊，再加埋我哋會移動噶嘛。係。咁啊，同時間有一樣嘢嘅，就係因為咧，有啲朋友打太極咧，要求好慢。好慢嘅時候咧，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個呼吸啦。練習時間太長，而你嘅呼吸嘅次數又頻密嘅話，你喺一個動作裏邊，你有幾個呼吸先至完成一個動作嘅，咁變咗你令到嗰個膝關節嘅負擔就會增加啦。係。即係等於你打啲氣落去，每一個呼吸，每一呼嘅時間，就會加重咗個身體嘅負擔，就轉嫁咗落去個膝關節度。咁譬如我而家我做扭身拗步嘅，我轉咁呢個動作，我好慢。咁我喺度好慢嘅時候咧，即係我可能做咗有幾個呼吸先至去完成，去到呢個位置咁樣，然後咧。再去呢個動作，咁你咪變咗令到嗰個關節嘅負荷加重咯。咁而其實我哋喺呢一個動作，有啲人話個呼吸係點啊咁樣。其實我一轉呢度一上，呢度係吸。好啦，跟住我開步，然後放落嚟呢下係呼嘅。咁我呼，咁我呼出去咯。然後一鬆，我轉呢度咧，再上嘅時候一吸，再落步落呢下係呼嘅，咁我呢度嘅呼吸係長，係咯，但係一個呼吸，極其量你就唔好超過2個，即係譬如我而家我咁樣，一轉拎一拎起，我個步一擺一擺，我吸起，好啦，如果我要穩定個人嘅。有啲人可能我而家呼一呼氣啦，沉一沉個人，定一定啦，然後我哋再上，呢個提就吸啦。咁呢度落腳，你落腳踭開始準備鬆啖氣落去，沉落去，咁呢度咪呼咯，就咁咯。一吸氣嘅時候，個人有啲好似升起啊，係啊，冇錯啦，冇錯。咁感覺啦，一呼嘅時候，個人就沉啦，冇錯啦。即係一吸一呼之間，大家就諗下嗰個升沉。基本上個概念就係咁樣啦。咁如果你話
有啲朋友咧就將個問題歸咎咗係咩咧？就係話，喂，膝頭哥向前就唔會失痛。膝頭哥扣入，即係我哋個腳尖扣咗入嘅就會失痛。即係扭傷咗自己係嘛？扭得唔好啦，係啊。咁呢個就係唔關事嘅。啊，呢個唔關事嘅，因為最重要就係話我哋嘅膝關節咧個活動咧係曲伸嘅啫。當我哋行步嘅時候咧，好啦，咁我向前行，譬如我而家我個呢個動作，我係需要求嗰個腳尖係扣入嘅。好啦，咁我扣入咯，膝頭哥係對住個腳尖方向，只要唔超出個腳尖，同時間要留意到我哋個骨盤嘅位置，個腰腹係點樣處理。好啦，嗰種感覺係點樣？咁就你嘅姿勢咪正確咯。啊，咁呢個膝頭哥係可以向呢個角度㗎。我膝頭哥對住我二指，即係拇指、二指嗰個角度，唔係將個膝頭哥向外咬。啊，或者我哋將個腳咁反起，你係將隻膝頭哥係對住個腳趾同埋要抓地。即係姑勿論，你係向前又好，向外又好，向內都好，個足弓抓地，同埋留意翻嗰個骨盤嘅位置係點樣擺放。只要唔踏實，唔過分外展，啊，用錯肌肉力量，啊，咁啊呢度好簡單咁樣俾個概念大家啦。咁如果姿勢唔好嘅話咧，就會出問題。所以你就算係每行一步咧，個姿勢唔啱，都會導致到問題出現嘅。所以就唔係打太極拳嘅問題嚟嘅。啊，即係功夫，即係日常修行啊，真係啊，師傅。係啊，行住坐臥啦嚇，但係當然啦，功夫咧就係講翻個拳架嗰個力學，同我哋嘅身體啊人體工學啦，同我哋一個運用上邊嘅勁力學啊，同埋功夫上邊嘅技擊學係有關嘅。係啦，咁呢啲有機會我哋再喺養生保健啊同埋技擊嘅關係裏邊啦，可以再同大家仔細少少去分析下啦。有機會嘅話，好，唔該師傅。